呢個咧就係好出名嘅廣州一間好出名嘅醫院啦。廣州醫科大學附屬第一醫院啦。咁咧佢有另外一個別稱嘅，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咁啊，我賣關子先，我先唔講啊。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歡迎收睇今日嘅內容啊！我係盧筍。今日咧，我哋嚟到咗江邊啊！今日打算咧帶大家行行沿江路啊！時間咧嚟到咗3:51啊！氣温驟降，而家係15度，仲要落雨添。好啦，咁咧拍攝不易啊！希望大家咧可以先點個訂閱，再開始收睇今日嘅內容啊！今日咧冇雨啊，打算咧帶大家咧出嚟行行，睇下沿江路落雨嚇，有咩靚嘢睇啊！睇睇我哋雨中嘅廣州嘅景色嚇。咁而家對出呢個位置咧，見到嘅咧就係天字碼頭啊！呢邊咧呢一個叫做天字廣場咧，執整翻靚仔翻啦嚇。咁咧之前咧係屬於一個丟棄嘅狀態，咁而家咧開咗間麥當勞啊，又開咗一間酒店啊，服務翻啲遊客。嗱，對面咧就係天字碼頭啦。好，我哋睇一睇先。呢邊咧有個天字碼頭嘅解釋啊，一個介紹。雍正年間啊，清朝嘅時候已經形成啦，270幾年嘅歷史，犀利。跟住咧，布政司王士進喺碼頭旁邊收咗個接官艇。接官艇咧其實係喺北京路上邊㗎嚇，咁就喺嗰個我哋叫同慶坊啊，同慶坊對面啊，正對位。咁啊，而家咧都重新修葺咗，都幾靚仔下。所以咧呢個位置點解要叫做天字碼頭？佢呢個解釋咗啦，就係話因為咧碼頭只供官員使用，民船不得在此停泊，所以呢個地方咧就稱之為天字碼頭。天字喺古代咧就即係叫第一碼頭嘅意思啊。跟住後邊咧道光19年林則徐咧喺廣州查呢個禁鴉片啦、禁煙嘅時候，就係喺天字碼頭呢度登陸㗎啦。犀利啊！原來天字碼頭咧以前接官用嘅嚇，專門接官船。咁啊而家咧唔同㗎啦，而家咧就黎民百姓啊都可以喺呢度登船啦。呢度登船咧，一般會喺邊度咧？一般嚟講咧，晚上啦，去參加呢個珠江夜遊嘅呢一個叫做遊船啦，就會喺呢度登船啦。咁沿江路咧，呢個位置應該算係沿江中路啊。沿江中路咧，其實就呢條路好窄嘅，雙向3車道啊。而且咧，我哋見到咧，呢個方向咧應該係往西啊。往西咧得一條車道，好窄好窄嘅。但係咧呢條路亦都算係我哋廣州啦，即係話嚟旅遊嘅話咧，一定要過嚟睇睇嘅。影個天字碼頭俾大家睇下，重新翻修過之後咧，好靚仔㗎啦。一個如此有歷史嘅碼頭啊，到咗而家，從清雍正年間到而家一直都係有在投入使用嘅。裏面咧亦都有我哋嘅市花木棉花啊，好靚喎。
咁啊，之前咧帶大家去睇咗靈西咧同烈士陵園嘅木棉花啊。咁我哋等天氣好啲咧，再去睇埋中山紀念堂嘅嗰度咧，仲精彩仲靚。嗱，下到嚟江邊啦，俾大家睇睇今日嘅景色。嗱，我哋睇下呢度啊，有隻應該係白鷺吧，企喺船頭。攝影愛好者最中意啦。珠江水咧，經過咁多年嘅整治之後咧，咁佢嘅生態咧靚翻好多㗎啦。我仲好記得啊，以前細個咧有一個唔知係玩笑啊定係一個真實嘅案例啊，就話咧有鬼佬咧住白天鵝賓館嚇，跟住咧就叫咗支啤酒，咁啊肯定係珠江啤酒啦。然之後咧佢睇咗一眼白天鵝賓館外邊嗰條珠江，然之後就問咗個服務員話：呢支啤酒係攞咩水整啊？咁啊肯定係服務員回答咧，就係梗係攞我哋嘅母親河啦，珠江水整啦。跟住佢就話：我唔要啦，幫我退佢，我要飲其他牌子啊咁。呢件事由細聽到大啊。咁咧當中咧核心嘅反應咧就係話當時咧從呢個案例中睇得出嚟咧，就係珠江咧曾經一度咧佢嘅水質咧非常之堪憂，好差好差㗎，可以講係。咁我細個都記得，我哋喺江邊行嘅時候咧，特別係呢啲位置咧，會聞到咧好臭啊，跟住咧個水上面有非常之多嘅垃圾啦、死魚啦、各種雜物亂七八糟咩有。咁但係咧經過咗可以講係10幾20年嘅呢個整治咧，嗱而家企喺呢度咧，珠江其實係冇異味嘅，而且兩岸嘅景色咧都好靚啊，整治得非常之好。今日咧落住雨添，咁咧就會更加有風情。一種係煙雨綿綿漫步水邊嘅感覺。俾大家咧睇一睇呢隻咧寫住百年珠水嘅呢隻船咧就係夜晚黑咧做呢一個叫做珠江夜遊嘅遊船啦。咁見到裏邊咧其實係有放好多餐台啊，咁咧佢會有表演啦，可以飲下茶啦，好似有啲咧仲有粵曲聽啊。我唔知有冇記錯，我記得咧好似之前有提過咧，就話某啲船咧佢係珠江夜遊期間咧可以聽粵曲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翻嚟旅遊啊，一定要抽一個時間咧，去坐一坐呢個珠江夜遊，感受一下佢成條嘅航線啦，以及係佢提供嘅一啲節目，其實係幾有價值嘅。
我睇下呢個路牌啊，前面係解放紀念碑啦、天字碼頭啦。嗱，佢有寫到咧廣交會舊址、廣州賓館同華安樓。廣州賓館我知喺邊度啦，華安樓冇咩印象啊。廣交會舊址咧更加冇印象啊。睇下可唔可以跟住個路牌咧揾到呢兩個地方。呢邊咧係太平通津嚇，之前咧我哋不久之前就行咗噶啦。今日咧我哋就唔行太平通津呢邊。呢棟咧應該咧就係人民銀行舊址啊！大家睇下，上面有個牌啊，中國人民銀行。而家咧佢係工商銀行啊，仲喺度用緊㗎。冇錯啦，呢棟樓咧係大家睇睇個注釋啦。中央銀行舊址，裏邊睇得出嚟咧，佢嘅裝修咧好復古，好靚。不過咧，我哋就唔入去啦，我哋喺門口睇睇，因為畢竟銀行啊，我哋入去拍攝咧就唔係太方便。係由孫中山先生喺1924年嘅時候親手創辦嘅。好，我哋再睇睇個外牆啦，都仲係舊時嘅模樣。哎呀，呢度有個貓咪喺度避雨喎。我想去俾啲嘢佢食啊，但係咧我入唔到去，佢喺銀行裏邊。設計咧非常之靚啊，有啲西式嘅叫做裝飾品啦，門啊窗啊各方面咧都係保持翻以前舊時嘅模樣。然之後咧，我哋過翻去對面先啊！好啦，我哋要過翻去對面，繼續咧帶大家去漫遊呢個江邊。好啦，我哋過翻嚟對面先。啱先查咗下，原來所謂嘅廣交會舊址喺邊度呢？廣交會舊址原來係彬彬廣場啊！唔查唔知道，一查嚇一跳。然後華安樓咧就係而家佢嘅電力佢嗰個歷史展覽館嗰個位置啊，亦即係喺廣州賓館隔離啊。
原來係咁嘅，冇諗到原來賓賓廣場咧係一個咁有歷史嘅地方嚇。以前咧原來係廣交會嘅舊址。好啦，嗱過翻嚟咧，大家就睇到啦，中國人民銀行西式風格。雖然係落雨咋，但係咧都有市民咧喺度釣魚㗎，熱情不減啊！行到呢度咧，俾大家睇睇呢條係海珠橋啊。咁咧海珠橋咧睇到啊，落橋位咧都有好靚嘅木棉樹。不過咧嗰個位置咧，我哋之前去行都睇過，知道佢只有一條人行天橋啊。咁距離呢棵樹嘅位置應該都比較遠啲，所以咧其實應該係佢係喺落橋，即係喺機動車車道嗰個位置嘅，就唔係喺人行道嗰個位置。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咧，呢度啊，而家關晒門嘅。曾經咧就係喺廣州大名鼎鼎嘅東江海鮮酒家，咁啊都已經結咗業啦。呢度咧應該有好多嘅我哋嘅香港嘅觀眾啊，或者係講以前咧成日從香港嚟廣州嘅觀眾咧，應該都有唔少回憶嘅，因為咧呢度算係海珠廣場呢個附近區裏邊咧最出名嘅一間餐廳啊，一間酒樓，沒有之一啦。咁啊，好多人咧，我哋譬如話喺附近啦，譬如話以前好興咧喺沿江呢邊咧去酒吧，去完酒吧之後咧過嚟呢度食宵夜啦，或者係坐港澳車咧喺呢個華大酒店攞車之後咧就會過嚟呢度啦，咁啊食個嘢咁樣咯嚇。呢度就有好多嘅路牌啊，好多嘢睇啊！五仙門發電廠舊址啦，永安堂啦，愛群啦，高第街啦，廣州賓館啦，寫到滿晒，確實幾多嘢睇嘅呢度。我哋有回頭望一望啊！嗱，呢個景緻咧好值錢嘅喎，點解咧？我哋包含咗好多廣州嘅一啲核心元素啊！江灣橋啦，遠處喺雲端喺雲霧裏邊嘅呢一個廣州塔啦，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亦都睇到珠江新城啦，睇到海印橋啦，係嘛？哦，更正一下，睇到應該唔係珠江新城，嗰個位置應該係琶洲嚟嘅。冇錯啦，就係琶洲嘅廣州新 CBD 啊，琶洲西。
但係咧仲未成氣候嘅。嗱，今日嘅水位咧，因為落雨，其實都比較高啊。我哋咧就可唔可以睇下可唔可以行到去呢一個行到去呢個南方大廈嗰邊啊？因為咧佢哋嗰邊有個親水平台嘅，咁我哋咧就嘗試去睇一睇啊，親水平台啲水有冇漫上嚟。然之後呢邊咧睇到嘅呢個位置咧，轉過去就係海珠廣場啦。然之後咧，我哋睇睇高嘅呢棟啊，華夏酒店。好啦，再嚟睇下地下呢度咧，寫咗一啲關於海珠橋嘅1933年到2013年海珠橋紀念地標啊，即係話咧呢個其實係13年嘅時候已經整好咗㗎啦，係關於海珠橋嘅一啲歷史啊，佢一個地標啊，直接咧刻咗喺地面。咁啊，呢個地標咧，距今都已經有13年嘅歷史㗎啦，一個唔係咁容易能被發現嘅一個小小嘅細節。而家我哋仲係喺元江中，我哋往住元江西出發啦。嗱，我哋而家正處嘅位置咧，就係喺海珠橋嘅橋底。哇！呢隻龍門架幾慘，大家可以睇下。另外一邊咧已經俾人撞咗起身啦，咁啊夾硬咧攞嘢掹住佢，拉翻佢翻嚟嘅啫。嗱，對岸咧海珠區見到呢條應該係濱江啊，濱江上邊咧都係有好多嘅木棉花，好靚啊！嗱，我哋呢邊都有，好靚。
好啦，對面咧呢、個位置咧就係五仙門發電廠啊，就係紅牆白牆嘅呢個位置。隔離咧亦都係一個華僑博物館喎。有興趣嘅話咧，大家翻嚟呢邊都可以去睇睇。然之後我喺前面見到路口有一棵好榕嘅木棉樹啊，我哋行過去睇下先。嗱，呢個啊非常之西式嘅一棟建築啊！睇佢啲窗咧，啲百葉窗就知道，呢度就係嗰個發電廠啊！又發現咗一個細節喎，影俾大家睇下先。喺呢一個發電廠上邊咧，發現有幾隻字啊！大家睇到嘛？廣東省會，啊，犀利啦！點解會無啦啦寫幾隻字喺度咧？唔知道有冇觀眾知道？喺呢個發電廠嘅頂呢個位置，哦，下邊仲有嘅，佢係寫住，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放大少少，寫住咩？廣東省會電力機廠，哦，明白啦。哇！呢個真係好難發現啊！佢匿得咁埋咧，基本上係只有喺呢啲咁嘅特定角度先睇得到，都好特殊嘅一棟建築。對面呢度啲木棉花幾靚。嗱，咁喺長堤大馬路上面咧，我見到咧兩旁全部都係木棉花嚇，仲靚，哇！咁其實咧呢段時間返廣州咧，應該係時不時咧，你都會喺路邊見到好靚嘅木棉花美景。嗱，呢條解放橋啊！呢度有個介紹黃埔軍校同學會舊址，其實喺邊咧？就係喺啱先我哋行過天字碼頭咧，再往東行啊，往東行啲啲啊，斜對面嘅位置就係啦。不過咧近段時間好似係冇開放，所以咧我哋都冇入去睇過。
呢個咧就係好出名嘅廣州一間好出名嘅醫院啦。啊，廣州醫科大學附屬第一醫院啦。咁咧佢有另外一個別稱嘅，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咁啊，我賣關子先，我先唔講嚇。咁亦都係我哋國內一個非常之權威嘅專家啊，一個醫生咧，鍾南山院士咧，佢就係喺呢間醫院度啦。咁隔離咧就係呢一個永安堂啦。老一輩咧都唔中意叫呢間醫院做廣州醫科廣東醫科大學咩附屬第一醫院啊，好拗口嘅。我哋老一輩嘅廣州人咧都會對佢有一個其他別稱啊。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我諗應該肯定有觀眾知道嘅。咁我哋賣下關子啊，真係冇獎問答啊！如果知道，我哋可以喺評論區度留低你嘅答案。嗱，而家好興啊！呢個省總碼頭隔離咧開咗間新嘅，叫龍泉冰士，賣咩啊？賣雪糕啊！咁而家咧都有好多碼頭啊，將佢活化咗啊。譬如話硤口碼頭咧就變咗一間咖啡店，咁呢個省總碼頭咧隔離就開咗一個專門食牛奶冰淇淋嘅店。咁能夠預想得到咧，就係夏天咧，肯定會好多人。同埋而家國內咧好興啊，呢種咧我哋叫做自助售賣機係點咧？掃咗碼之後咧，咁佢裏邊嘅產品咧，你掃碼開門攞出嚟咧，關咗門之後咧，佢會自己會直接喺你嘅WeChat Pay 同 AliPay 上面咧去進行結算嘅。呢種售賣機而家咧就都比較多啊，而且咧佢嘅我哋叫 SKU，即係佢嘅銷售嘅產品種類都非常之多。咁呢個咧肯定就係益力多贊助啦啊！咁咧佢亦都可以有保鮮功能啊，亦都可以減少人力成本，幾好啊！我哋一直往前行咧，馬上就要去到延安西路嗰邊啊，即係去到呢個差唔多啱先所講嘅一個叫做親水平台嘅位置啦。今期咧視頻可能會比較長啊，但係咧旨在咧趁住呢個安靜日子咧，帶大家咧行一行江邊嚇，感受一下落雨嘅時候咧江邊嘅呢一種寧靜。對比平時咧有另外一種唔同嘅風味啊！
江邊啲樹上掛滿晒燈籠啊！今年咧張燈結彩呢件事做得真係，我覺得係要點個讚，好有年味，亦都好靚啊！好高喎呢棵木棉樹。嗱，咁對面咧要值得講講啊！呢個叫做匯景灣嘅樓盤隔離咧，就有海珠石嘅遺址啦嚇。之前咧，我哋都曾經有一期咧係專門過嚟咧揾呢嚿海珠石嘅，原來發現佢大隱隱於市嚇。海珠石咧就喺路邊啊，紅色嘅呢個墩下邊啊，我哋見到對岸紅色嗰嚿石墩下邊就係海珠石，亦即係話咧，其實我哋而家行緊呢個位置咧，包括咧呢個咁高嘅樓盤呢個匯景灣其實以前咧都係江面嚟。紅色石墩呢度就係海珠石啦，行過去咧仲可以睇到海珠石石頭，仲有一部分咧露咗出嚟㗎。如果想睇咧，我哋可以揾翻咧往期嘅視頻啦。啱先行咗中央銀行嘅舊址啦，而家行翻過嚟呢邊咧，嗱呢個就係中央銀行而家嘅位置啦啊！嗱呢度呢幾棵好靚啊！好多人特登咧，真係踩單車停喺度咧，幫佢影個相嘅。見到呢隻船咧，其實咧係做呢一個環衛監測㗎嚇。係開始越嚟越大風啦。
嚟到呢度啦，對面咧就係愛群大廈啦。今日咧落雨啊，所以咧嚟愛群大廈呢度影相嘅人咧少咗好多。平時呢度咧好多人，咁就同佢合照啊、打卡。俾大家睇下愛群大廈。嗱，經過咁多年之後啊，風采依舊。好啦，咁啊，行到嚟呢一個我之前所講嘅呢個親水平台呢個位置，往前少少就係啦。不過咧，睇今日嘅水位嚟講咧，應該就漫唔上嚟嘅。如果真係水位高嘅情況下咧，呢度啊，其實咧都已經開始有水㗎啦。如果我睇下咧，水位距離呢度咧都仲有好深啊，即係就都一段好長距離先至會去到呢個河堤岸呢度，所以咧今日咧就睇唔到珠江江水漫上親水平台嘅景象㗎啦，大概率係冇嘅。我哋雨勢仲要開始加大添。對面咧高起身呢個位置就係南方大廈，尖頂嗰度啊。
好啦，嚟到呢度咧，就係啱先我所講嘅親水平台啦。真係冇慢上嚟啊！好啦，嗱咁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啦，漫步沿江路啊，從沿江中行到沿江西。咁如果大家中意我視頻咧，記得咧要為我個頻道點個訂閱，跟住為視頻點個讚啊！咁樣咧，我哋就會可以每日都收到我哋更新視頻嘅一個推送啊。OK，咁我哋今日咧暫時帶大家睇咗咁多先，下期仲有更精彩內容嘅，千祈唔好錯過啦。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